大家好，我係好少影評咁啊，講下咧係《TanDance》個 Netflix 電影啊嚇。點解本身開始睇咧？其實我以前學過社交舞嘅，即係我媽都係有牌嘅社交舞蹈師。咁但係啲學下冇學咧，全部都係師奶。你叫我揾邊個做對手係練啊，大佬！我去到啲社區中心嘅時候，哇！嗰啲師奶如獲至寶，其實都唔係師奶，阿姨嚟㗎啦。即係阿姨我不想努力了咁樣，我真人版喎。所以最後咧，即係苦無後生女對手練習之下咧，咁就放棄咗社交舞嘅。咁其實如果睇翻依家到 TanDance 咧，你舞蹈啊、編舞啊、嗰個嘅 ballroom 大場面啊，可能黑池比賽咧，依一定係10分㗎啦。但我冇諗過，其實唔係 TanDance 係 gay dance 啊嘛，大佬。你最後變咗係玩男嘅時候，嗰下我都 shock 嚇，原來係咁㗎。咁你成套戲其實就係玩住顛覆成個社交舞嗰個形象咯，因為你男士同女士咧翩翩起舞咧，其實成個圖畫本身係好靚。咁但係你夾硬係玩男嘅時候咧，然後就係成套戲嘅高潮嚟講咧，我覺得嘥氣嘅，係嘥我時間啦嚇。嗱，本 TanDance 我解釋下先，電影嚟講咧，TanDance 嘅意思咧就係你要跳5隻拉丁舞啦，同埋5隻嘅社交舞嘅國際社交舞。咁你一日裏邊一次過咁樣去跳咧，其實係都幾攰嘅。咁喺個體能上啦、舞技上啦、你嘅自信心啦、可以抵受壓力嘅程度等等嘅挑戰嚟嘅。咁最後有條線嘅，咁我個老師咧，即係跳舞老師咧，你當係元祖級跳舞老師提醒啲男主角，你最緊要就係愛嚇。咁點知其實你而家變咗一個你叫做出櫃跳舞電影咁樣啫，因為臨尾咧就係2個男人喺度跳。表演啊嘛嚇，2個男人喺度跳咁都得，然後大家拍手掌，哇！你諗下呢一種嘅圖畫，其實咪就係不嬲荷里活嗰種嘅，你當係性文化、性革命咯，佢係洗翻你腦。人哋社交舞幾百年歷史就係一男一女噶啦，你夾硬嚟咧就要扭轉佢，男都得嚇。咁唉，好恐怖啊！即係我即係咁樣夾硬嚟扭轉咗嗰個社交舞嘅定義咧，就好似你夾硬要將結婚呢個定義扭轉啦，所以佢哋就唔用結婚啦，就用一個嘅公民結合咁樣，唔用結婚咯。咁我冇辦法㗎啦，咁佢咁做咯，咁冇問題。咁你唔好搞社交舞啊！咁但係而家我覺得，唉，好可惜。但係我要讚嘅係咩？頭先我講咗，如果你話係論個舞蹈嚟講咧，哇！真係10分滿分嘅喎，論嗰個排舞啦、大場面啦，我都諗緊我究竟點拍嘅咧？佢真係要用比賽嘅時間場地，又攝一個位去拍攝。咁呢個咧都係我覺得個大場面嚟講係值得睇嘅，同埋選角嗰度都係好唔錯嘅。咁2個男主角型男咧，佢2個 partner 即係女 partner 又係好正，所以更加矛盾嚇。你個女 partner 咁正，你竟然係玩男。OK 喺我嘅角度咧就哇嘥唔嘥啲啊！咁當然啦，你支持BL 啊，支持男嗰啲咧，或者支持女嗰啲嘅，你唔中意男先嘥啊！咁可能咁啦。咁但係我好似覺得哇啲女主角咁正，你竟然係揀男玩男，所以其實斷背山我都冇睇。春光乍泄我都唔睇嘅，其實本身因為擺到明係基 love 我就唔睇啦，嘥我時間啦，係嘛？但係今次唔係啊嘛。其實點解會2個男人跳舞咧？不嬲就係你教對方跳嘅時候咧，其實係可以嘅，即係可能另一個係跳女步，咁啊教嗰個男嘅你點樣跳翻男步，點樣去拖帶啊，點樣去牽引啊，嗰啲係 OK 嘅。但係慢慢你有好多嘅性暗示啊各方面嘅時候咧，就開始有啲古怪，然後突然間峰迴路轉180度咁樣嚇，咁我就覺得有啲難過啦我係嚇一跳嘅，其實我冇諗過係咁樣噶嘛，引咗我入去睇，原來係啲咁嘅嘢。嗱，講翻嚟嘅優點，我就講咗嗰個大場面啦，我又講咗嗰個武技超群啦，又講咗咧選角係非常好啊。竹內良真啊喺戲裏面嘅飾演咧鈴木順也，最後咧町田啟太2個都係靚仔嚟嘅，哇！佢哋都真係真情演出嘅喎，可以你即係咁容易喺鏡頭面前嘴嘅，真係好難嘅，但係做到啦。同埋有時咧都即係 check 過啲女主角咧，其實佢哋唔單止係演員，佢哋真係舞者嚟嘅，真係 dancer 嚟嘅，所以唔怪得跳得咁好啦。同埋本身故事設定咧上半部覺得好 OK 嘅，因為一個男主角咧就係跳拉丁舞係熱情奔放嘅，不拘小節嘅，但係另一個男主角咧就係主力咧就係標準嘅社交舞，可能係華爾茲啊嗰啲 waltz 咧。
就係優雅端莊啊嘛。所以兩個男主角咧本身就係想互勉互勵嘅。即係如果大家真係要晉身國際賽亞洲人身份咧，去打人鬼佬其實好難㗎啦。不如一齊合作啦！你精拉丁舞就教我拉丁舞，你精咧就華爾茲等等，你就教我呢啲咧優雅嘅華爾茲社交舞，咁樣就雙劍合璧嘅本身。咁但係冇諗過就係我180度咁啊扭轉啦！原來最後係為咗玩出櫃，為咗就係扭轉呢個社交舞嘅定義咧。本身雙劍合璧嘅變咗兩個男人比劍咧，我真係有啲意外。我自己覺得我會覺得好可惜嘅。同埋有啲無謂嘅，有啲影評俾到低啲分一啲呢，佢哋就唔係話咩恐同啊反同冇屈人，我哋唔同意咧，唔代表係恐懼。我係唔同意就唔同意咯。你可以繼續嘅，我唔反對你繼續，但係你唔好扭轉咗我哋不嬲固有嘅嘢啊，係嘛？不過 anyway 啦，有啲影評呢，佢都話呢，其實你個結局都係好含糊嘅，即係你之間嘅曖昧關係唔緊要，我覺得你眼神啊、藉著身體嘅接觸啊，慢慢漸生情愫呢啲呢，我都明白。但係你最後嗰個表演賽係兩個男人跳舞啦，兩個男人公開咁 kiss 啦，你想表達啲咩先啊？最後結局究竟係點先？佢哋係咪即係一齊兩個男人嘅身份去參加國際賽事啊？冇可能啦，唔好玩啦！佢根本就想玩嘅嘢，扭轉呢樣嘢，即係問點解黑池比賽唔俾男參加啫？即係咁嘅意思啫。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問嚟都無謂，因為你自己搞一個嘅社交舞，國際賽社交舞係貨男貨女啦，係嘛？你何必咁樣夾硬扭轉人哋呢？即係何必你咁夾硬去扭轉人哋咧嚇？咁有啲影評佢激讚呢，即係除咗舞蹈就係激讚佢哋，即係地鐵裏邊80秒長吻啦、激吻啦、吻到窒息咁樣啦。或者有一幕係模擬床戲咧，其實冇嘢睇嘅，都好嚇死我。咁但係係冇嘢睇嘅。咁但係論演技咧，佢哋真係精湛演出嚟嘅，非常投入。甚至我認為係咪真係好似真係男咁樣咯嚇？咁有人會嫌節奏過快，有人會嫌節奏過慢嘅。但係我覺得如果你係中意跳舞咧，中意社交舞嘅時候咧，即係唔好只係限於係公園嘅大媽舞啊，唔係嗰啲。咁你真係中意社交舞嘅時候咧，你去睇其實係靚好睇，同埋睇佢練習嘅時候咧，可以睇住你成長嘅。我唔覺得節奏慢嘅，我覺得好睇，同埋有靚女噶嘛，真係好睇嘅喎，又高，身材又好，又靚，又標準，又跳得 perfect 嘅時候，係養眼係享受嘅喎。只不過即係突然間劇情急轉直下，好奇怪啫。我都係覺得談情跳舞好 N 倍咯。同埋咧，佢哋會有講到男咁樣相愛，咁突然間咧又會有一個衝突，咁嗰個位又反而太快，我覺得，即係會大家嘅期望唔同嚇，或者行更遠嘅路而分開啦，咁嗰啲咧，嗰個位我覺得，咦，就太突然啦。不過冇辦法啦，咁多集漫畫濃縮做2個鐘頭電影咧，即係要趕頭趕命咁樣啦。但係其實我就唔好介意嗰個故事點發展，我想睇比賽啫。咁我相信佢去改編上面咧，佢要保守一啲啦。咁佢可能只係有啲象徵嘅符號。頭先都話啦，嗰個床戲都係偽床戲嚟嘅啫，即係偽床戲之後咧就分手啦咁樣咧。咁我覺得哇，呢個嘅轉折位咧就太快啦，即係佢兩個男墮入愛河又太快啦，佢哋分手又太快，最後咧個結局又好似有少少模棱兩可咁樣樣。嗰個結局係開心嘅，佢哋一齊公開咁樣男啦咁樣。但係喺我角度頭先都講咗啦，深層意識裏邊其實佢就要推翻晒你所有國際社交舞嗰個標準啫嘛，同埋黑池比賽點解只係男女呢？咁我自己覺得，唉，又係一向荷里活嗰個性文化革命嗰個影響咯。所以對比佢原來嗰個 BL 漫畫定係小説。我嗰個漫畫小説應該會寫得更加盡嘅。咁講真，你 BL 畫嘅時候，你梗係畫得最靚㗎啦，梗係最好睇㗎啦。你試下諗下兩個咁一款嘅男人啦，回嘴啊，你好唔好睇覺得？係嘛？一來我跳得唔好睇啦，二來我嘴都唔好睇，我樣都唔好睇啦。咁佢揾親俾你睇都係最靚嘅。咁佢最靚嘅時候，你就唔會覺得有個反抗同核突啊嘛。係嘛？關嚟講仰慕啊嘛，所以會吸引咗啲妹妹仔啊去睇啊，或者吸引咗一啲咧女性向一啲咯。兩個靚美男一齊都可以好浪漫、好悽怨嘅嚇。咁所以係所有嘢，我想講係精心度過嘅。咁其實呢個包裝我哋自己要 alert 自己醒覺咯。咁你中意種包裝冇問題。咁我只係分析俾大家聽咧，你唔第一組有一個醒察咁解啫，即係中唔中意係後話啦。所以有時候評電影嘅時候咧，我都會分析埋咧，佢背後點解要咁樣做，佢帶出咩嘅訊息咁所以最後你自己 fact check 睇下係唔係啦。
咁 IMDB 咧就係7.1分，咁 Rotten Tomato 就未有分數住嘅。咁如果你要我俾個評分咧，頭先我講咗跳舞嗰啲啊，大場面嗰啲一定係10分㗎啦。咁但係突然間急轉直下咧，同埋嗰啲接駁位咧轉得太快又唔係好合理啊！臨尾個結局又可能係含糊嗰啲唔係好清楚，佢就係一齊表演賽表演翻10隻舞啫嘛。咁我自己又會覺得 so what who cares？ 我係想睇女主角啊嘛，我係想睇一男一女咁樣點樣表演揮灑自如啊嘛，翩翩起舞啊嘛個舞池裏邊嚇。咁但係原來你係兩個男人嘅時候 ，oh my god 咁我會覺得係唔合格嘅。因為困咗入去，頭先都講咯，你春光乍泄，你擺到明我唔睇；你斷背山，你擺到明我唔睇。仲有 Annie Hathaway 咁樣，哇咁正嘅老婆，你竟然係話揾你個男人，我覺得講唔通喺我角度，我接受唔到。但係有人去支持佢讚，咪你支持佢讚咯，我用腳投票啫嘛。但係今次你引咗我入去睇嘅時候，喂，有啲陰濕喎喺個角度，你咩聽 dance 啫？你基 dance 就算啦，又唔係啊嘛。咁我都要照直講，我本身我真係俾佢呃咗入去噶嘛。如果你歡迎上去分享，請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，多謝各位，拜拜。